鬼醫。本故事係怪談徵文比賽入選作品，原著林桂雄，今季監製元芳編劇，楊廣培、郭佩文、馬淑球、殷錦華，今季聯合播出。咦？做乜咁夜仲會有人嚟㗎？尤其喎，好似腳踭唔到地咁嘅。啊！我知啦，松叔，松叔啊！哦。喂，阿松叔，唔係去咗幾個月省城就唔認得我啊嘛？我係阿黃嫂啊。哦。松叔啊，點解呢次去咗咁耐先翻嚟啊？以前你去省城買藥，至多都係去10日8日嘅啫噃，呢次去咗成個月有多啦。唔係貪省城好食好住，所以唔記得翻嚟鄉下啊嘛。哦，唔係。呢次翻嚟搭火車啊，抑或搭火船噶？行路。哎呀，松叔，你啊真係識得講笑噶啦！山長水遠行路翻嚟喎，一頭半個月啊都唔知行唔行得到啦。見到你翻嚟就好啦，好多人等住你睇病啊。你知啦，呢排天氣唔好，時冷時熱咁，濕氣又重喎，好多人都傷風咳嗽啊，等極都唔見你翻嚟，搞到要去過隔離村睇醫生啊，好唔方便噶嘛。依家你翻嚟就好啦，成村人都安樂晒啦。呢阿二牛個老婆啊，又係唔妥啊，都唔知幾心急等你翻嚟。而家見到你就啱啦，阿松叔啊，橫掂順路啫，你要睇下佢啦。睇邊個？二牛個老婆啊，阿金好啊。我陪埋你一齊去睇下佢啦。唔去。唔去？我唔出診嘅。點解啊？以前有急事揾到你，你從來都未試過托手踭噶噃。我知，我又係唔通氣嘅。你啱啱先翻到嚟，都未唞上條氣，咁快要你出診，又覺係唔方便嘅。但係亦冇咩大礙啊，都係傷風咳嗽咁嘅啫。咁夜唔阻你啦，等我通知佢，聽日去你處睇啦吓。阿松叔啊，你面色好難睇喎，係咪好攰啊？哦，係咁唔阻你翻去休息啦，早唞啦吓。睇佢攰賴賴咁，說話都唔想講多句，以為佢冇力行路啫，點知佢行得咁快喎。早晨，黃老闆。早晨，你唔係打錯更啊嘛，二牛？今朝好似晏咗啲喎。唉，唔好提啦，俾個老婆嘈到成晚都瞓唔着。唔係啩？人哋就話俾唔夠家用啫，你唔會啩？唉，傷風咳啦，唉，咳到床板都蹬穿咁滯。咁犀利？唉，啱啱恰着啫，又俾佢鉗咁啊鉗醒咗，真係冇佢收。喂，咁就要同佢睇下醫生至得啦。咧，阿黃嫂尋晚啊就話俾我聽，佢話松叔已經喺省城翻咗嚟。係啊。咁我以為佢仲喺處飲茶噶嘛。今朝唔見人噃。或者舟車勞頓，攰過頭唔知醒啦，所以先晏啲嚟嘅啫。咁啊啱啦。嗱，我老婆成晚都冇瞓，咁諗住由得佢瞓晏啲啦，咁啊走嚟整翻1盅2件先同佢睇啦。二牛啊，我睇你今日都唔使去啦。點解？你伙計阿福啊，一早就去過翻嚟。咩？阿福有咩唔妥啊？傷風喎，近來係最多呢味嘢嘅。咁啊傷風就唔緊要，最怕頭暈身熱，唔去得做田地功夫。嗰陣時我唔知點搞啦。咁啊小意思嚟啫，真係咁珍嬌玉貴咩？係嘛？咁阿福去搵個松叔咩？阿福話叫門佢都唔開，即係話日頭啊唔開診，叫佢夜晚先至嚟咁講。啱啱調轉嚟啊？係咯。
以前係日頭開診，夜晚休息噶喎。我真係思疑佢自己都要睇醫生啦。唔係啩？有乜咁奇啊？佢都係凡人嚟啊嘛，又唔係鐵人，有翻咁上下年紀啦，長途跋涉咁翻到嚟，遇啱一冷一熱咁嘅天氣啊！唉，唔俾佢都病埋咩？哦，如果連自己都病埋咧，咁啊真係唔知點算啊！咁咪自己醫自己啦。又話叫人夜晚先至嚟，做咩閂埋門啫？我閂埋門好閒啫，佢喺樹就得啦，咪叫門咯。哦，喂，二牛啊，都冇人應嘅，佢去咗打麻雀都唔定啩？唔會嘅，我親口問過阿福，阿福話佢的確叫嗰啲病人夜晚先嚟嘅。邊個啊？喺度，喺度。係啊，喺度啊。啊，開門啦，松叔啊，我係二牛啊。松叔，入嚟啊！哦，哦，同我閂翻個門先。好。誒，阿金好啊，你坐低先啦。哦，咦，做咩咁慳皮啊，松叔？換咗5火燈膽啊，好似包公審郭淮咁，黑麻麻嘅。夠光就得啦。咁你都幾好眼力噃，千祈唔好執錯藥啊！唔會噶，我都知道你唔會，同你講下笑啫。你哋坐下先。哦，喂，二牛，乜你搵啲咁嘅笑嚟講噶？你睇下佢啊，好似唔高興咁啦。唔係啩？松叔啊，點會咁小氣呢？佢份人一向都講得笑，我見佢面色好難睇啊。我都見到。佢塊面真係好似黃蠟咁色，可能真係唔舒服噃。如果自己都唔舒服，仲要同人睇病，咁啊唔怪之佢唔開心啦。冇法子啦，佢識醫我哋，我哋唔識醫佢，咁有乜收啫？點解而家咁嘅天時，佢都仲開冷氣噶？開冷氣？你唔覺得陰陰凍凍嘅咩？着夠衫就唔緊要啦。好翳焗啊！唉，拉埋晒啲窗簾唔通氣啊嘛。哇，真係坐多陣都唔舒服啊！唉，冇法子啦，忍耐下啦吓。佢入去做咩咧？點解咁耐都唔翻出嚟嘅？喂，我想睇完快啲扯啊！心急都冇用啦，佢知道我哋喺處等佢，佢有分數噶啦。佢會唔會嬲起上嚟唔做我哋生意啊？點會啫？大家咁熟，唔通真係講下笑都唔得咩？喂，二牛啊，佢都咳啦，真係唔舒服啊！哦，松叔啊，你係咪唔舒服啊？冇事，但係我見你嘅面色好似唔係幾好喎。喂，唔好咁多說話啦，二牛。係啦，松叔，阿福今朝早嚟搵過你，佢話你同佢講呢，話夜晚先開診嘅，係咪以後都係咁嘅規矩啊？係啊。咁點解日頭唔開診，要夜晚至開呢？二牛啊！嘈啦！松叔啊，如果日頭唔開診，我怕好多人都唔方便噶噃。有病啊，梗係想快啲睇醫生啦。咁幾時先等到夜晚啊？係嘛？要夜晚先見到你嘅。唔緊要啊。咁你話唔緊要就唔緊要啦。係啦，松叔啊，你呢次去省城去咗好耐咩吓？點解咁耐先翻嚟啊？有啲事啦。有咩事啊？哎呀，好心你啦，二牛，打爛沙盤問到篤咁啊！松叔真係冇你咁好氣啊！松叔啊，一向都好好傾噶嘛，傾下閒偈有乜所謂得噶？嗬，松叔嗬。佢好唔耐煩咁啊！邊個唔舒服啊？係我啊！有咩唔妥啊？
咪傷風咳咯。初傷風嗰陣啊，已經上嚟揾你噶啦，你又未翻嚟。我見唔係咩大病，咁自己又煲咗幾次啲傷風茶，算係好咗啲噶啦。點知咧呢成日都係咁樣樣啊，咳到唔斷尾啊！日咳抑或夜咳啊？日頭就冇咩事，有陣時都係3幾聲咁啦。夜晚先咳得緊要嘅，一瞓落床就係咁咳，搞到冇覺好瞓啊！係啊，我都係受害人嚟噶，松叔。係人都知道你依家係最拿手噶啦嘛。阿松叔啊，呢次真係指意晒你噶啦。檢查下啦。哦，你翻去先。吓？我翻去？唔使喺處等啊。唔係，松叔啊，我有心同佢嚟，咁梗係想同埋佢一齊翻去啦。我喺處等下唔緊要啊，唔會妨礙你嘅。你翻去先啊。二牛啊，咁你翻去先啦，一陣間我自己翻去得噶啦。咁點得噶？得就得啦，你聽人講啦，唔好阻慢啲時間啊嘛。咁啊，好啦好啦，嗱，咁等陣你自己翻去啦，小心啲啊吓。眯埋眼都可以行到翻去啦，使乜咁擔心啫？喺樹等下都話唔得，又有啲咁嘅規矩。金好，喂，你點啊？好攰啊！嗱，你坐低唞下啦。點解咁耐先翻嚟噶？我仲以為你蕩失路添啊！搵嚟講，如果唔係，點解咁耐嘅？我都唔知啊。我咧瞓着咗，咧喺個診症室嗰張床度瞓着咗啊！咁都有嘅。收尾阿科去睇病，佢嗌我先知醒咋。冇咩理由噶噃。點會睇病都會瞓着得噶？雖然呢排啊咳到你好緊要，冇覺好瞓，但係冇理由話眼瞓到睇病都要瞓着咗噶。佢同我打咗支針，我先瞓着噶咋。打針啊？係咯，一打支針，我成個人啊飄飄然咁，對眼呢就攰到擘唔開嘅。咁啊瞓着咗咯。咁你瞓着之後又點啊？唉，你真係問得多餘嘅啫。瞓着咗梗係咩都唔知噶啦，我點知啫？喂，嗰啲係咩針嚟噶？催眠噶？我點知？咁你而家覺得點啊？咪覺得好攰咯，唔知點解一離開佢屋企咧，就腳步浮浮咁，好似大病一場咁，成身都冇晒力嘅。又會咁嘅？不過我一路翻嚟都冇咳過啊，喉嚨痕都唔痕。哦，咁啊即係好翻晒啦。咁又唔係咁快好翻晒，你估佢真係神仙咩？不過點都好好多嘅。咁啊即係話使得啦。唉，怕你啦，你知嘛？佢醫咳最有名噶嘛。喂，係啦，咁好啊。咁啊，松叔俾啲咩藥你食啊？冇啊。咩話？冇？咁咳藥水都冇樽噶？冇啊。咁點解你唔問佢啫？佢話唔使嘅，叫我聽晚10點鐘再去復診。仲要去啊？咁啊，梗係啦，唔通睇一次又好咩？傷風咳手尾好長噶嘛，再去1、2次可以好翻晒，我都願啦。咁唔係啦，聽晚我要陪埋你去至得。點解啊？我要睇佢同你打啲咩針，居然會一針打落去又唔知醒咁揦你嘅。佢話明係用新法治療噶，跟住俾人偷師，所以咪唔想有人喺處咯。搞到新法治療添。哦，唔通去咗個幾月省城啊，就秘密練兵學到嘢翻嚟？我而家都仲係好攰好眼瞓啊。咁梗係啦，你傷風咳打支針啊嘛，梗係攰噶啦。嚟嚟嚟，早啲瞓啦吓。哎呀，哇，攰到咩咁，想除件衫都冇力嘅。等我幫你啦，嚟。
得啦得啦。哦，誒，